大家好，咁今次就要同大家開箱呢個 Toyota 嘅 Prado 2013年 STU 飛虎隊用嘅私家車款，咁應該就如無意外呢款就應該退咗役㗎啦，係啦。咁開箱個盒啦，部車嘅主體喺度，咁其實入邊呢就會有一個咁嘅膠袋仔俾你架車防塵，咁仲有呢兩嚿膠就係俾你塞住喺個車頭咁樣，同埋個車尾嗰個兩雙位嘅就係咁樣嘅啫。係啦，咁個盒方面呢，就有頭先同大家講嘅編號Toyota Prado 型嘅3191個編號啦，同埋呢個警車車牌個編號，即係 AM7873。咁呢度就會有寫埋香港 Police STU 飛虎隊嗰個車啦。咁前面個車牌同頭先盒寫個一樣呢 AM7873。咁後邊都係啦，黃色車牌 AM7873。咁後邊嗰個可動位置呢，就嗰個旅行箱呢冇得喐嘅，咁上面有盞藍色嘅細警燈。咁可動位置方面，佢就做咗喺側邊嘅兩道車門啊，係啦。咁之前其實微影出過一款黑色版本嘅，不過都係一樣，都係 Toyota Prado 2013一模一樣，不過之前黑色版。咁我哋今次開箱嘅呢架就係灰色版嘅 STU 專用車。咁呢架車就應該就退咗役㗎啦，係啦。微影側邊個盒咯，後邊嗰啲細即係嗰啲 Facebook YouTube 嗰啲成啦。好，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